大家好，歡迎嚟到由香港明愛學校社會工作服務舉辦嘅家長講座。我哋今日嘅講題係親子黃金六字訣。喺今日嘅講座入邊，我哋會有系統地為家長介紹一啲實用又容易操作嘅溝通策略，務求可以咧喺親子之間咧建立一啲輕鬆自在嘅交流。我係今日嘅其中一個主持，學校社工紅姑娘。我係今日另外一位主持，學校社工葉姑娘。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講座啦。紅姑娘，你頭先講親子黃金六字訣，咁有邊六個字啊？嗰六個字咧就係天時地利人和啦。天時地利人和呢樣嘢同親子關係有咩關係啊？嗱，啱啱你就問我啦，呢六個字同親子溝通有咩關係？咁不如我哋由天開始講起先啦。好啊。講到個天字，你諗起啲咩啊？天梗係一定諗起天氣啦。咁我又想問下你，平時天氣你會睇啲咩啊？天氣啊，我通常會睇天氣報告咯。我出街前都有睇㗎，例如落雨要擔遮啦，凍又要帶多件衫。咁你係一個做足準備嘅人喎。好啦，咁各位家長，唔知你哋有冇諗過呢？其實學校亦都有學校嘅天氣圖嘅呢。吓？學校都有天氣圖？嗱，我哋每年開學嘅時候咧，其實學校都會派個效率表嘅喎。我想問下家長，你哋有冇認真研究嗰個效率表啊？我估咧，家長通常都係會睇下學校假期係幾時啦，同埋啲考試嘅時間。咁但其實根據學校效率表咧，我哋就整咗一個咧屬於學校嘅天氣圖啦。不如我又俾你估下，你估下嗱，我哋人咧就春夏秋冬四個季節啦。你估下咩月份係屬於學校嘅夏季？咁我一定係諗暑假啦，又好陽光又熱，仲唔係夏季？冇錯，其實咧，我哋會講7月頭到8月中呢段時間咧，其實就係學生咧相對比較放鬆，考晒試，又嚟緊即將放假，甚或乎已經係放緊假嘅時間。咁所以呢段時間就會成日陽光普照嘅。但係點解去到8月中唔去到8月尾？你又估下啦？我知啦，呢個係咪因為就嚟開學呢？冇錯，咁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其實我哋最近嘅天氣都係啦，去到8月尾到9月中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啲小颱風嘅出現。其實咧學生都一樣喎，因為咧臨近接近開學同埋啱啱開學咧，其實學生未咁快進入嗰個狀態嘅，咁所以變相咧佢哋嗰段時間咧，其實相對情緒嗰個穩定性啊，甚或乎都會出現好多唔同嘅狀況，可能包括佢哋會有啲緊張，會有啲驚，因為佢哋唔知嚟緊分班會同啲咩同學仔一齊，甚或乎發現原來自己唔係同好朋友一班，佢哋會唔開心，所以咧個情緒起伏咧，其實可能相比起其他時間咧都會喺度嘅，但係又未話去到好大，所以咧有陣時家長就有機會忽略咗啦。哦，原來係咁。咁我又再考下你先，你估下幾時嗱？啱啱小颱風啦，係啊，咁幾時係我哋講緊嘅大颱風嘅出現呢？按你頭先咁講，大颱風一定係考試測驗嘅時節啦。我估家長應該都知啦。通常咧，我哋大考嘅時間都係一啲可能1月啊、6月嘅時間。咁家長咧其實都已經會做足準備㗎啦。但係我估有啲家長可能會忽略咗咧，就係一啲考試前或者測驗前嘅時間。點解會咁講呢？就係因為通常喺呢啲時間咧，學校老師咧都會安排比較多嘅功課啦，甚或乎會有啲小測嘅出現。所以其實咧有陣時我都聽過我啲同學仔講，佢一日咧有機會有3個小測㗎。你估下佢大唔大壓力？超大咯！冇錯，咁但係咧，可能喺家長眼中咧，因為你哋可能就會記住6月係大考，1月係大考，你哋已經明白呢段時間咧，佢哋要溫書或者佢哋會好有壓力，而我哋就有機會忽略咗咧。其實有陣時可能一日3個小測，再加上要上堂咧，其實對佢哋嚟講咧都好大個負擔，好大嘅責任啊！咁所以佢哋嘅情緒相對嚟講又會比較暴躁啲，或者比較大壓力啲，甚或乎會有更多不安嘅情緒出現。所以有陣時我會講咧，學校社工最忙嘅時間咧，有機會係10至11月呢段時間嘅。
哦，咁真係作為家長，即係留意學校嘅效力表就 OK 啦。嗱，啱啱我就講咗呢個學校天氣圖啦。咁但係其實咧，我成日都會講天氣圖咧，佢喺唔同嘅地方都可以出現嘅，包括家長都有個工作天氣圖嘅喎。或者有啲家長咧係要工作嘅。咁不如我俾個公眾你估下，你估下會計師幾時係大颱風嘅出現？會計師啊，係咪3、4月啊？嗱，雖然咧我本身就唔係一個即係認識會計啦，不過有陣時我都聽我身邊嘅朋友講咧，佢哋通常係呢啲時間咧都相對比較忙啦，咁工時比較長。咁如果你估下碰正咁啱係工作嘅颱風季，再加上學生嘅颱風季，你估下家長同學生溝通之間會出現咩問題？哇！咁就會大爆炸，變咗超級巨大嘅颱風啦。冇錯啦，咁喺嗰段時間咧，其實咧就係講緊我哋嘅情緒啊。咁咧有陣時講啦，除咗生活、學校呢啲天氣圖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個叫做情緒天氣圖嘅，又有冇聽過啊？冇喎。嗱，如果你冇聽過，不如我又問下你啊。如果要你今日揀一個天氣去形容自己今日嘅心情，你會揀咩天氣啊？我會揀太陽咯。點解咧？因為見到你同你傾偈咯。多謝。好啦，咁其實咧一樣嘅喎。有陣時咧，我翻學嘅時候咧，我都會問下同學仔你今日嘅心情點。我嗰陣時家長你都會問呢個問題啊。不過我哋嘅同學仔咧有陣時就都係咁啦，冇乜特別OK 啦。呢啲咧可能對我哋嚟講係一啲比較模棱兩可嘅答案，我哋都好難掌握。咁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會轉問佢如果今日要揀一個天氣去形容你嘅心情，你會揀啲咩？咁我試過聽過同學仔可能就會去揀咧，陰天再加少少太陽，又有少少驟雨咁啦。咁我一聽咧就會見到，咦，咁係3個唔同嘅情緒狀態喎。咁我就可以再深入啲去問佢，點解你會咁講啊？咁同學仔就可以有多啲唔同嘅方向去分享俾我聽啦。哦，原來係咁，咁即係其實咧，家長都要好考嘅觀察力嘅喎。係啊，其實做家長真係唔容易㗎。咁所以係天呢個部分咧，其實我哋講緊咧就係家長咧，我哋可唔可以有啲地方幫助我哋做定一啲心理準備？例如我哋可以參考學校天氣圖、工作天氣圖等等，就可以提早拎定準備冬季嘅衫，或者咧拎定夏季嘅衫出嚟。咁但係同時我哋都會注意到咧，就係同香港嘅天氣一樣啦，其實變化多端嘅。咁小朋友都一樣，雖然可能我哋已經做足準備啦，但係有陣時都係會有一啲意料之外嘅情況發生，咁所以咧，其實就係考我哋日常嘅觀察力，就係我哋可以用下情緒天氣圖去觀察一下同學仔你嘅子女其實究竟咧佢今日同平時嘅表現會唔會有啲唔同，然後亦都可以關心到佢嘅情緒變化背後嘅原因。咁呢個咧其實就係講緊親子溝通咧其中一個技巧啦。哦，咁我明啦。咦，頭先講完天，咁而家係咪講時啦？冇錯，六字訣入邊嘅第2點時咧，其實除咗講時間之外咧，我更想講嘅係時機。嗱，不如我又問下你啊，喺一日入邊，你最想喺咩時間同人傾偈啊？最想同人傾偈？諗唔到喎，但我最唔想同人傾偈，我就可以講俾你知。咁係幾時啊？我最唔想同人講嘢就係喺我忙緊想返工之前，出門口之前咧，唔好再同我講嘢啦，我係唔會答到你嘅。係啦，其實咧，我就喺呢個位入邊咧，提醒每一個家長喎。有陣時咧，我哋可能都好想同我哋嘅小朋友咧去展開一個對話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能就會睇下究竟我幾時得閒啦。咁但係咧，除咗我嘅時間得唔得閒去做呢一樣嘢之外咧，其實小朋友究竟係當刻準唔準備到去展開一個對話嘅時機咧，都好重要嘅。例如咧，有陣時佢哋已經趕住出門口，或者佢哋趕住搭下一班車。你估下呢個時候，如果我問佢，今日有咩做啊？我得到個回應會係點呢？唔好煩住我啦，好趕時間啊！如果我作為一個家長，我本身係滿心期待咁同你去傾下偈，點知我獲得嘅回應就係一個咁樣嘅回應，我相信呢個都唔係一個理想嘅狀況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要掌握咧最佳時機 （Golden Time） 黃金時間啦。咁不如各位家長，我又考下你哋啊！你哋估下一個小朋友佢哋會偏向選擇咩時間同我哋傾偈呢？
比較得閒嘅時間咯。冇錯啦。咁呢度呢，我可以分享下我啲工作例子啦。咁通常呢，我都會喺小息或者午膳嘅時候呢，去揾我嘅學生㗎喎。咁不過有陣時我就留意得到啦，有陣時小息呢，我去揾啲同學仔呢，我未必受歡迎㗎喎。你估下點解？因為小息太短啦。冇錯啦。除咗因為小息太短之外呢，因為嗰日呢，佢哋啱啱先開展佢哋嘅嗰日嘅學校成日嘅行程啊，其實可能有好多嘢呢，佢哋未準備好啦，包括佢哋可能要温下嚟緊即將去考嘅 quiz 或者 test， 又或者呢，佢哋有啲功課要趕俾老師喎。咁嗰段時間，你估我行過去同佢哋傾偈，問下佢你今日過成點？我啲同學仔會唔會理我呢？梗係唔會理你啦，我都忙緊，你唔好煩住我啦。冇錯啦。咁但係相反啊，可能去到 lunch time，佢哋都差唔多上晒所有堂啦，亦都上咗比較長嘅堂啦。其實佢哋自己都想放鬆下，同人傾下偈嘅時候，你估下呢個時間我去揾佢，佢哋同唔同我傾偈？咁啊，應該好願意同你傾喎。冇錯。咁所以呢，其實呢時機呢，就係講緊究竟小朋友佢當刻個心情同埋佢嘅準備充唔充足，佢係咪真係 ready 去展開個對話呢？其實我講緊嗰個黃金時機、黃金時間嘅重點啦。咁所以喺呢度呢，我都想提醒每個家長啦，有陣時可能我哋都好迫不及待想同小朋友去傾下偈，去了解下佢，關心一下佢。咁但係呢，我哋都需要呢了解到呢，究竟小朋友嘅嗰一個行程係點啦，佢究竟有冇嘢忙緊啦，甚至乎佢嗰日有冇 energy 去同我哋傾偈，都好重要嘅。咁所以呢，呢個就係一個小小嘅提醒啦。哦，原來係咁。紅姑娘啊，你頭先教咗我2點啦，而家不如我又講下第3點啦。第3點就係地點個地啦。啊，原來你知唔知道？原來我哋親子溝通嘅時間嘅時候，除咗時間啦，除咗天時之外呢，原來地點都好緊要嘅喎。你又知唔知呢？我諗都係嘅。如果我平時同人哋傾偈，我都會想揀啲靜啲嘅地方傾啦。或者有陣時，如果個地點好，我佢講嘅嘢都會多啲嘅喎。哦，咁又問下你啦。如果係咁，你會中意喺條街度同人傾啊，抑或係真係喺個靜靜地嘅 coffee shop 度同人傾啊？咁梗係揀靜靜啲嘅 coffee shop 啦。街有咁多人，又唔知邊個喺隔離，跟住又要講嘢大聲，又要驚對方聽唔到，我又要驚聽唔到對方講嘢。咁靜靜啲嘅 coffee shop 唔單止嗰度嘅氣氛好，附近又冇乜其他人喺度，我又可以靜靜地咁坐喺度同人哋傾偈，我梗係揀 coffee shop 啦。啊，咁聽你咁講 coffee shop 真係令你冇乜顧忌喎，係咪啊？我會覺得 coffee shop 會俾到多啲安全感我咯。原來安全感真係好緊要㗎。咁所以各位家長們，原來咧我哋同親子溝通嘅時候咧，地點都係好重要嘅喎。因為當我哋可以揀一個地點係讓孩子感到安全嘅時候咧，就好似頭先紅姑娘講啊，佢個安全感比較大啲啦。同你講嘢嘅時候咧，亦都會咧坦誠咁樣咧去講多啲內心嘅一啲感受啊，一啲好想同你傾偈分享嘅説話等等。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可以睇下 PowerPoint 嗰2個圖啊。如果你係同小朋友傾偈嘅時候，你會選擇喺一啲好多家人嘅客廳啦，抑或係閂埋門嘅靜靜地得你同你小朋友2個人，而喺一間密封嘅房入邊去傾心事呢？我相信大家咧都識揀嘅啦，就會係揀喺間房度咧同子女咧靜靜地，大家舒舒服服嘅，有安全感咁樣去傾心事嘅。咁所以我哋喺揀地點方面咧，其實同親子溝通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嘅喎。如果我哋係揀一個比較私密性高啲嘅一個地點啦，例如一啲房間啊，一啲密封嘅環境係冇乜人嘅時候，甚至屋企人咧可能咧都暫時咧可能喺客廳，我哋咧會選擇咧同小朋友咧喺間房度傾偈嘅時候咧，讓佢哋嘅安全感咧都可以咧提升，咁咧令到佢咧都可以願意同你傾偈多啲嘅。第2個咧就係讓我哋咧坐嘅時候咧，原來都好重要嘅喎。嗱，我哋喺房入邊啦，紅姑娘，我見你即刻坐直咗喎。咁嗱，又考下你啦。你考咗我咁多啦，我想問啦，如果你同人傾偈嘅時候，你係會揀背對背同佢坐啊？你會面對面同佢坐啊？定抑或係並肩同佢坐咧？背對背就冇可能㗎啦。面對面同並肩咧，我係中意並肩多啲。
面對面咧，不過感覺咧就好似面試咁樣啦，好似好正式。咁有陣時咧，你要我真係望住你講嘢咧，雖然係基本嘅尊重啦，但係都係會有少少尷尬，有少少唔舒服嘅。並肩咧，俾個感覺咧就好似隔離有個人陪住我，但係咧又會俾到足夠嘅安全感我，但係又唔會話過分咁樣入侵咗咧我嗰個界域啊。咁所以咧，我會揀並肩咯。啊，你又真係揀得幾啱喎！因為咧，其實喺我哋親子溝通裏邊啦，其中一個除咗有一個私密啊、密封嘅環境裏邊傾偈，我哋會覺得係比較促進到親子關係之外啦，原來咧坐姿都好緊要嘅喎。即係頭先咧，紅姑娘咁講啊，揀並肩嚟講咧，都真係相對咧係會讓大家咧個感覺舒服啲啦，冇咁大壓迫感啦，同埋唔需要過多嘅眼神接觸。眼神交流，亦都會讓你哋嘅子女咧感覺到舒服啲、自在啲嘅，亦都可以咧有個陪伴嘅感覺啦。即係當佢哋唔開心嘅時候，可能係可以輕輕咁樣拍一拍佢膊頭，咁咧亦都係好自然嘅。咁所以咧並肩而坐咧，你揀得啱啊！就係一個咧，我哋覺得可以促進到親子關係嘅比較好嘅一個坐姿啦。咁另外啦，喺希望大家咧，因為而家咧知道大家咧都日理萬機，好繁忙嘅，無論各位家長們啦，又或者係子女們啦，其實咧電子儀器咧都真係不離手噶啦。不過希望大家喺溝通傾偈嘅時候啦，大家都真係好純粹嘅，好單一咁樣咧，真係好似我同姑娘而家咁啦，就係暫時放低手上嘅一啲電子儀器啊，一啲電話啦、iPad 啦，總之令到干擾到大家嘅對話質素嘅嘢咧，暫時放低先，真係咧可以好單純咁樣咧去溝通咧，咁亦都係讓大家咧其實嗰個溝通嘅對談嘅時候咧個質素咧亦都有所提升嘅。到最後一點啦，就係咧地點入邊啦，其實咧我哋有啲良好嘅地點記憶咧都好重要嘅。又問下你啦，紅姑娘，知唔知咩叫良好地點記憶咧？良好地點記憶真係第一次聽喎，係啲咩嚟㗎？嗱，我相信咧好多人咧都係第一次聽呢一個好似6個字都知，但係咧一合埋又唔知係咩嘅一啲中文字。其實咧即係話咧，我哋可以咧揾一啲地方係同小朋友之前係冇乜發生過衝突嘅一啲地點去開展我哋嘅對話嘅。例如，譬如假設如果我喺廳度，可能咧客廳度鬧個小朋友嘅，咁我哋盡量就唔好揀翻去客廳去做一個對談溝通嘅地點啦。如果喺房度，可能咧呢個地點咧比較感覺咧好少去有啲衝突發生過嘅，亦都可能有一啲好溫馨嘅回憶嘅時候咧，咁可能揀房間咧就會比較適合啦。因為咧其實我哋人好得意嘅，人嘅腦袋咧係有啲情緒咧係會發生過嘅時候咧，原來好不自覺地係會有啲記憶嘅。咁嗰個地點咧聯合埋一啲記憶咧，原來就係喺當你再次去翻個地點嘅時候咧，就會有翻嗰種感覺產生。所以當我哋如果嗰個地方可能係你鬧過小朋友嘅，或者小朋友覺得，咦，你喺客廳度鬧過我喎，咁我一行翻嗰個位咧，可能個感覺又唔會咁自在舒服啦。所以咧揀翻一啲可能大家冇乜一啲唔好嘅記憶嘅地點去開展我哋嘅對話咧，係會比較理想嘅。咁又問下你啦，紅姑娘，如果你真係有個地點啦，有個真係良好嘅一啲密封嘅環境啊等等呢一樣，你會唔會願意講多啲啊？我會啊，因為咧你啱啱講到良好記憶地點咧，我又諗翻一樣嘢，就係細個咧，我媽咪好中意同我食住個 super sandwich， 然之後咧就喺度講我嘅成績。然後咧到大個咗咧，我唔知點解每一次去到 super sandwich 咧，我個人都會開始緊張嘅。咁所以咧，你啱啱講嘅呢一個良好地點記憶咧，其實我係非常之認同嘅。我甚或乎聽下覺得好嘅地點咧，好似比啱嘅時機更加重要喎。咁又未必，因為咧其實天時地三者配合到，互相咧一個平衡咧，其實就係最好嘅良好親子溝通嘅一個重要嘅要素。哇！做家長真係唔容易啊，不過都多謝你分享俾我知，原來地點係咁重要㗎。唔使。紅姑娘，我哋頭先講咗天時地啦，卒知道第4個啦，利啦。我又問下你啊，你知唔知利係你會諗起啲咩？利啊，我會諗起利益咯。
我哋喺親子溝通關係上邊咧就唔講利益嘅，我哋咧就係想講3個有利親子溝通嘅一啲條件。咁第一個啦，就想同家長介紹嘅就係用我信息去表達啦。不過又想問下你先，如果你突然之間俾人踩到你隻腳，你第一句會同對方講咩啊？你有冇搞錯啊？好正常啊，係咪啊？各位家長，我相信咧，如果大家唔小心俾人踩到一腳嘅時候，第一句都一定會講你有冇搞錯啊？唔知有冇留意佢第一個字係講咗啲咩？你有冇搞錯啊？就係個你字啦。但係如果喺我哋有利嘅親子溝通方面，我哋第一句咧係會用我字去限頭嘅。咁如果用你呢個我字，我係咪要講我隻腳俾你踩到啊？我隻腳好痛啊！咁又唔需要每個字都有我字嘅，咁又會覺得好唔習慣，同埋咧可能比較核突嘅。咁咧其實咧我信息都有3個原則嘅，我哋咧就係需要講第一個原則啦，別人對我哋嘅一啲行為。即係話人哋原來咧踩到我喎，即係話我俾你踩到 ，OK？ 咁咧第一個啦就係別人對我嘅行為，第二個就係講咧行為背後對我嘅影響，即係令到你好痛啦，係咪？第三個就係我嘅感覺啦，就係所以我而家好嬲。咁咧，所以咧，我哋係我信息入邊咧呢3個原則。第一個原則，我又重複多次先，就係別人對我嘅行為；第二就係影響我知啲乜嘢啦；第三個就係我嘅感受。咁呢一個原則裏邊啦，我哋可以咧再講翻俾對方聽，咁讓對方咧都明白你多啲，而你自己咧亦都唔需要咧講翻你字咁指責性嘅一啲言論嘅説話，咁可能咧咁呢個部分咧就可以促進翻大家嘅溝通嘅。咁大家亦都可以嘗試喺我信息入邊啦講下，譬如第一句開頭就係我覺得，第二就係用因為呢個字。第三部分就係我希望，例如我哋家長可能咧成日咧都會見到啲小朋友啦掛住玩手機、玩 iPad 啦，咁就會好嬲嘅。問下你啦，如果你玩下手機，突然之間俾人搶咗你嘅手機，你會點講咧？嗱，我估我第一個反應咧應該會非常之突然啦，咁所以咧我估我第一句都話做咩事啊？我可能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㗎。好正常啊！你呢個情況，可能咧家長們亦都係會面對緊呢個問題，就係話啦，如果你唔見到個小朋友不停咁樣去用 iPad、用電話嘅時候，你自己都好嬲，但係咧亦都會做翻我頭先對紅姑娘做嗰個，就係突然之間俾人搶翻佢個手機，因為真係太嬲啦。咁咧子女們啦，通常就會係紅姑娘頭先個反應啦。你做咩事啊？或者你有冇搞錯啊？通常咧小朋友或者大家嘅子女都會係用翻呢一個好即時嘅好猛陣嘅反應嘅。咁我相信你頭先都有啲好猛陣嘅感覺，會唔會啊？係啦。咁但係咧家長們，如果我哋用我信息去表達咧，可能咧我哋唔需要第一下就搶咗佢手機嘅。咁可以同佢講咩咧？即係話，阿女或者阿仔，我見到你啦，成日都玩手機啦，係咪因為好多功課做啊？又或者係咪因為你掛住同人去傾偈啊，令到咧你成日都要對住部手機、對住部 iPad 咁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好擔心你。我希望你可唔可以同我定一個時間，讓你咧都可以玩到手機之餘，我亦都唔需要咁嬲嘅。咁呢一個説話嘅一啲方式啦，其實咧都係我信息嘅一部分，就係從我字去開頭啦。但係咧亦唔需要好似頭先紅姑娘好多嘅我覺得、我認為或者我咁樣，咁可以咧係用翻我覺得呢個行為，人哋嘅行為，你係會點樣啦？有咩感覺？跟住因為有咩感覺，所以我希望你可以有啲乜嘢改善嘅方法。咁呢個咧就係我信息嘅其中一個招式啦。好啦，第二個招式啦，就係咧講可以咧家長們嗱，呢個就比較深啲嘅，但係亦都考家長們頭先我哋講嘅觀察力，就係咧可以嘗試下觀察下你哋孩子喺你哋同佢溝通啊，喺你哋同佢相處嘅時候啦，溝通嘅時候望下佢哋。即係咧，辨識下佢哋究竟而家有咩感受咧？如果譬如我就問下你啊，紅姑娘，如果你俾個學生可能好嬲嘅時候，激到你俾個學生啱啱鬧完你喎，咁你會有咩感受㗎？
我個感覺咧應該都會有啲傷心啦，因為始終可能當個學生話我嘅時候，係我相信可能個過程入邊都會有啲情況發生咗，咁所以我又會一方面第一下我會好傷心啦，第二方面我都會有啲擔心嘅，就係擔心我同佢嘅關係之後究竟要點樣修復咧？係啦，我諗咧，紅姑娘頭先就有一個好真實嘅情況啦，就係正正可能咧，家長們咧都會俾個小朋友鬧啊、發脾氣啊，對自己發脾氣嘅時候咧，個心咧其實第一個就係好傷心啦，第二個咧就係會覺得可能咧好難過，亦都好擔心咧大家親子關係會就此破裂嘅。咁所以咧，第二個就係咧，我哋想講咧帶出嘅就係希望家長們可以透過同仔女傾談嘅過程裏邊啦，讓佢哋咧都可以咧觀察到啊佢嘅面部表情啦，佢嘅説話嘅語速啊，同埋佢嘅語氣啊等等呢啲，幫仔女咧嘗試下講翻佢哋一啲情緒嘅詞彙嘅，例如可能紅姑娘頭先見到個學生鬧完佢之後，可以嘗試下做頭先如果我講嘅原則啦，就係話我見到你都好嬲喎，即係點出翻幫個仔女咧講翻佢哋內心嘅感覺。如果佢哋覺得講中咗喎，係喎，即係爹哋媽咪，原來你真係明白我嘅時候咧，其實佢會感覺到咧，好快速地咧，讓佢哋咧感受到啊，爹哋媽咪其實原來明白佢，亦都咧嘗試去企喺我嘅角度咧，去幫我去一齊傾談，同埋咧一個溝通嘅過程。咁相信咧呢一樣嘢咧，亦都會咧係讓親子關係咧事半功倍嘅。咁但係最後一點啦，喺你方面就係第三點，就係咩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咧嘗試下用多啲開放式嘅問題去一個溝通嘅過程啦。大家亦都可以咧睇睇個 PowerPoint 嘅，可以分辨下PowerPoint 入邊究竟邊啲題目係開放式問題，邊啲題目係封閉式問題啊？咁我同紅姑娘而家又做個示範啦。紅姑娘，我想問下你啦，你咧今日食咗飯未啊？食咗。咁咧紅姑娘就用好簡單、好簡短嘅回答方式答咗我食咗2個字啫。咁但係如果我係家長，其實我好想知道佢今日除咗食咗飯未之外，亦都想了解多啲佢食咗啲乜嘢。咁開放式問題我哋可以點問呢？我哋就可以咁問嘅。紅姑娘啊，你今日食咗啲乜嘢啊？我今日下晝食咗個車仔麵咯。咁我哋咧就發現到啦，紅姑娘好自然地咧就答到我，今日原來佢食咗晏晝同埋食咗車仔麵。咁我哋咧喺溝通方面啦，就會多啲資訊啦。咁相信咧作為家長啦，都好想咧透過同子女溝通嘅過程裏邊啦，讓咧呢個過程裏邊讓子女咧可以安全地啦、坦白地咧講多少少咧，佢哋究竟喺學校發生咩事，或者佢經歷咗啲乜嘢嘅。作為家長嘅大家啦，都好想去了解多啲，之後咧再想睇下點樣去回應陪伴。咁所以咧，我哋用開放式嘅問題咧，其實咧係亦都會咧讓仔女啦喺溝通嘅過程好自然地可以講多少少佢哋經歷咗啲乜嘢嘅。咁好啦。講咗有利條件溝通嘅3個原則之後，我咧就好想同大家做個小總結。第一個咧就係好想家長們啦，可以喺溝通嘅過程裏邊啦，讓大家咧可以用我信息去表達翻對仔女見到佢哋一啲情緒狀態。作為家長們嘅感受啦，跟住咧，亦都可以第二咧，就係用翻一啲可能開放式嘅問題，讓大家嘅溝通咧可以更加多啲嘅交流同互動嘅。到最後啦，就係家長們考你哋嘅觀察力啦，就係咧同仔女嘅溝通過程啦，仔女嘅談吐啊、説話語氣啊、面部表情等等咧，就可以咧。點出或者指出究竟我嘅小朋友究竟而家經歷緊啲咩情緒？咁相信咧，大家如果咧做到呢3個有利嘅親子溝通模式咧，相信大家嘅親子溝通咧一定會事半功倍嘅。多謝葉姑娘你嘅分享啦！我自己聽完咧，我就覺得相當之唔容易啦，因為始終我哋同人溝通咧都有我哋嘅慣性啦，咁所以我翻到屋企咧，我估呢個練習咧，我都要好好咁去練習做多啲，可能有時要寫出嚟咧，等自己慢慢將呢個程式咧植入去我個腦入邊先得啦。好啊，紅姑娘加油啊！家長們，你哋都要加油啊！
好，不知不覺咧，我哋嚟到我哋個黃金六字訣嘅第5點，天時地利人嘅人啦。好，咁講到人咧，其實就想講係人嘅性格啦。咁講到性格咧，我就會介紹一個而家好興講性格嘅一個測試，就叫 MBTI。你有冇聽過 MBTI 噶啦MBTI 都有嘅，我就係知道 I 人同 E 人啦。I 人同 E 人咧，其實就係咧個 MBTI 所組成嘅16個唔同嘅性格特徵咧，其中一個英文字母嚟嘅。咁其實咧喺成個 MBTI 入邊咧，我哋會分為4個唔同嘅範疇啦。而喺嗰4個唔同嘅範疇入邊咧，有2個相應嘅字母。咁而最後呢8個英文字母就會組成16個唔同嘅性格類型啦。咁咧，我哋會由第一個開始講起先嘅。第一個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吸收能量嘅方法啊。咁我哋咧就會分為2個唔同嘅英文字母，分別係 I 同 E 啦，就係偏內向定係外向啦。咁你估下內向嘅人係點樣去吸收能量嘅咧？我估啊，係咪中意睇書自己一個㗎？冇錯啦，內向嘅人咧，其實我哋咧就會見得到咧，佢哋咧係透過獨處呢個時間咧，去吸收能量，去建立能量嘅。咁所以咧，調翻轉去講咧，社交對佢哋嚟講咧，就係要用能量嘅情況啦。咁所以有陣時可能對於一啲 I 人嚟講咧，佢嘅 me time 或者佢喺度自己一個靜靜地撳緊嘢，對佢嚟講咧唔係寂寞嘅喎，調翻轉咧佢係儲緊力量喎。咁但係對於 E 人嚟講啦，你估下 E 人又係點樣儲能量嘅？因為我好 E 人嘅，係我咧就係一係好冇 energy 嘅時候咧，我就會約朋友出嚟傾偈。冇錯啦！如果咧我係一個 E 人咧，其實我係中意咧透過社交，透過同人嘅交流咧去吸收我嘅能量啊！咁所以 E 人咧最享受嘅咧就係透過喺同人唔同時間 social 咧，佢就會反而調翻轉會充滿力量噶啦。咁你估下一個 E 人再配一個 I 人會出現啲咩情況？哇！咁應該個 I 人會爆炸啦。喺呢度咧，我哋就準備咗一個處境小劇俾各位家長睇下。咁我哋即將去片啦。喂仔，傾下偈咧，啱啱放完學翻嚟，我哋傾陣間啦。唉，又傾，我喺學校已經同啲同學老師傾到飽啦。哦，咁啫，我今日啦，同啲 friend 啊傾偈，傾完之後覺得好開心嘅，所以咧有時揾啲 friend 傾下偈好緊要。我已經好攰㗎啦，你俾我自己喺度休息下，睇下電話啦。哦，咁啊用電話還用電話，但係咧我發覺同人傾完偈之後咧，成個人都鬆晒嘅嚇，咁又知多咗啲嘢喎。哇！今日同班 friend 傾完之後，又出嚟食嘢咧，又知多咗，個人又鬆晒。你都得閒揾啲 friend 傾下多啲偈啦，知唔知啊？我已經傾夠啦喺學校，我翻嚟就係想休息下，坐喺度唞下咋。哦，俾個人唞下，咁嘅意思啊？係啊，好攰㗎。哦，原來係咁樣。喺啱啱嗰段片入邊，我又問下你啊，葉姑好娘，啊你估下邊個係 I， 邊個係 E 啊？係頭先條片好明顯啦，應該咧個仔就係好 I 嘅，因為見佢咧都喺度一路咧喺度篤緊電話。個媽媽咧就係好 E 嘅，因為不停咁問佢問題，同埋叫佢出去識多啲人。冇錯啦。其實咧喺啱啱嗰入邊咧，我哋就會見到咧外向嘅媽媽同內向嘅仔仔。有陣時咧，外向嘅媽媽可能以為咧外向係一樣唔好嘅嘢，要好似佢咁外向啲，咁你就可以識多啲朋友，咁你個人就會有活力啲，有精力啲啦。咁但係咧，偏偏喺 MBTI 入邊咧，我哋冇話邊個係好嘅性格，只有啱自己嘅性格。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都會咧提醒父母都可以注意一下嘅喎，究竟你嘅性格同子女嘅性格會唔會喺個過程入邊咧係會有一啲唔同嘅地方？咁當有唔同嘅時候，我哋又點樣互相去配合對方，或者去透過一個認識同了解咧，去摸到究竟我哋之間溝通嘅方式會係點樣？例如好似啱啱咁啊，媽媽好 E 嘅時候咧，其實媽媽就會好相信咧，出去社交就儲到電㗎啦。而仔仔調翻轉喎，其實佢當時做緊嘅行為，正正就係佢儲電嘅行為。如果媽媽理解到仔仔係休息緊，亦都可以透過呢個方式休息好嘅話咧，可能當時媽媽就唔會咁焦急啦。
好啦，咁去到第二個啦，第二個其實咧就係講緊咧我哋點樣接收信息嘅方法啊。咁接收信息嘅方法咧有2個英文字母喎，咁分別咧就係 S 同 N 啦。咁 S 咧其實就係一啲講緊實感型啲啦，而 N 咧就係直覺型啲啦。咁咧我哋又可以睇下 S 同N 咧個分別係啲咩啦 ？S 咧我哋講緊實感啦，其實實感咧就可能會係啲比較邏輯思維啲啦，根據過往嘅一啲經驗啊，甚或乎講緊係上網嘅一啲資訊啊去做決定嘅。但係直覺型嗰啲咧，可能咧佢就會天馬行空啲啦，或者佢會有創意力一啲，就未必咧會咁即係好似顧名思義就係未必會真係透過咁多以往嘅經驗或者資訊去做決定嘅。咁我哋又睇下咧，當一個唔同性格嘅媽咪同一個唔同性格嘅仔仔就住升學溝通嘅時候，又會出現啲咩情況啦？去片仔準備升大學，有冇話諗讀啲乜嘢咁呢？初步諗咪讀商科咯，商科幾好啊！嚇？市場嘅情況有冇諗過商科讀啲咩啊？商科咁大，有好多個範疇㗎咦，唔嘛。係喎，好似雀咁得意，讀下獸醫都好喎。哦，咁你係咪想讀養即係開間即係賣雀仔嗰啲鋪頭啊？都係商科之一嚟嘅，咁都要搜集下啲資料㗎噃。唔使咁早諗啦，啲嘢成日變，到時候可能又有其他玩法咧。哎呀，真係細細個開始啊！你阿公阿婆灌輸我哋踏實得嚟呢，就要搜集多啲資訊。嗱，如果真係想養雀，有興趣都要諗下點樣成為一盤生意。雙科都係做生意咁先至夠踏實㗎。係啊，邊度諗咁多咁遠嘅嘢啊？到時候可能又唔同㗎啦。係啊，唔係啊，嗱 AI 而家咁發達，AI 幫你手諗去做下多啲資料搜集分析都好重要㗎，知唔知道？到時候啲鋪頭可能都執晒笠啦，呢啲到時係興其他嘢㗎啦。唉，真係呢。咁咧，啱啱睇完嗰段短片啦，我又問下葉姑娘啦，你又估下究竟喺個片入邊邊一個係 N， 邊一個係 S？應該咧個媽媽咧就係一個好實感嘅人啦，就係 S 嘅人。人叻啦，係啦，我應該估係啱嘅，係咪啊？冇錯，嗱，媽媽就係 S 人啦，就係用一個實感邏輯過往經驗去接收資訊嘅人嚟嘅，而仔仔咧就係一個 N 人啦。你會見得到咧，其實咧喺升學入邊咧，仔仔未必完全冇諗法嘅，但係可能咧佢喺個過程入邊咧，會相對嚟講咧，佢會有多啲唔同嘅或者彈性啲，甚或乎咧佢係未必會有一個好實質嘅答案答到媽咪，咁所以咧喺好實感型嘅媽媽嚟講咧，佢就會好容易咧以為仔仔咧係咪好 hea 啊，係咪冇認真看待升學呢一樣嘢？咁但係其實咧唔係嘅，喺唔同嘅性格入邊咧，其實兩個性格咧最後個結果咧都係可以出到係個好結果嚟嘅，只不過咧大家嘅表達方式同埋接收信息嘅方法有啲唔同咁解嘅啫。哦，咁我明啦。去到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就係講緊一啲思考做決策嘅方法啦。好，咁咧入邊咧又係2個英文字母啦，就分別對應嘅就係 T 同 F 啦。咁 T 人咧其實講緊嘅咧就係用思考行先嘅，係啦 thinking 啦。F 人咧就係 feeling，就係感受行先嘅。咁不如我又考下你啊，就咁即係看題造句，你覺得 T 人即係咩意思咧？T 人啊，我估就係好邏輯咯，乜都要講理據咯，係咪咧？冇錯啦。T 人咧其實就係啲邏輯思維啲嘅人啦，而 F 人咧就係感受為先嘅人。咁喺呢度咧，我哋又睇下一個處境劇先啦。喂，翻嚟啦！哇，做乜嘢啊？咁沮喪個樣，愁晒咁，發生咩事啊？啱啱輸咗波啊，同隔離班啲同學仔踢波輸咗啊！哎呀！如果最後嗰球波肯傳俾個同學仔，佢一射已經入咗，就唔使輸啦。哎呀，唔怪之你咁愁啦，講多少少個心情嚟聽下。哎呀，我依家仲要諗場波下一場要點樣先可以贏到啊！下個禮拜要踢㗎啦。哦，咁但係而家你咁嘅狀態，個心情都七上八落，都唔好，點諗點救隨隊波啫？依家我要諗定策略㗎啦，一陣同學仔會打電話俾我，
佢會問我下一場要點先贏到啊。但係你咁嘅樣，我再輸會擔心你啊仔。係啊，你都唔明關事哎啊。呀，啱啱個處境劇都好得意係喎，啊唔知咧葉姑娘你有冇留意咧邊邊係 F 邊邊係 T 啊？好明顯啦，個媽係咁喺度問佢嗰個情緒，我估佢應該係 F 啦。阿仔咧係咁諗方法點樣去解決，應該係 T 啦。冇錯啦。有陣時咧，我哋成日都咧會同家長講咧，叫你關心多啲小朋友嘅情感啦。所以咧，喺啱啱我望住個媽咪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媽咪做得非常之好噶。但係仔仔又唔賣帳喎，究竟發生咩事咧？原來就係因為佢哋嘅性格唔同啊！嗱，媽咪咧佢係一個好明顯係個 F 人啦，着緊情感多啲嘅，好有同理心嘅，所以當刻咧其實佢就係好想先照顧好仔仔嘅情感。但係調翻轉啦，仔仔咧原來佢嗰個性格咧係屬於 T 啊，咁所以咧佢會着重咧喺究竟點樣解決當刻嗰個困難，解決得到咧，其實對佢嚟講就得㗎啦。咁你話係咪媽咪做得唔好咧？其實絕對唔係。不過調翻轉咧，係啱啱個處境劇入邊，我哋就會知道咧，當唔同性格嘅人咧擺埋一齊，或者去做一啲溝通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嘅着眼點啦，或者大家嘅方式會唔同。咁所以喺個過程入邊，我哋就要明白咩叫和而不同啦。就係我要理解仔仔，其實佢唔係唔尊重我嘅，仔仔唔係唔理解我嘅，只不過咧喺仔仔心目中咧，佢重視嘅可能係一啲解決嘅方法，或者佢比較重視思考嘅，係啦。咁我可能就要就翻仔仔嘅性格咧，去調整一下我嘅溝通啦。哇，咁真係好考家長們嘅智慧㗎。冇錯啊！好，咁嚟到最後一個咧生活方式啦，其實講緊嘅就係對應英文字母咧就係 J 同 P。咁 J 咧講緊就係判斷，P 咧就係講緊感知。咁咧 J 人咧其實佢哋就相對咧就係中意一啲有條理啦、有計劃，而 P 人咧就相對中意享受啲靈活性啦、即興啦，比較隨性啲嘅。咁我哋又睇下咧兩個唔同嘅性格嘅人咧，佢哋嘅溝通會係點啦？媽咪啊，暑假我哋係咪去旅行啊？好好啊，去啊，咁去邊度好啊？冇所謂啦，咁多地方，亞洲、歐洲定點啊？唔係啊，我哋去邊度都要諗定啲日子噶嘛。如果去遠嘅話，咪要多啲時間咯。因為我翻到嚟仲有好多嘢要做㗎。咁啊係，咁都諗諗咯，邊個時段有冇啲咩地方去啱玩咯？好啊。我哋都要訂機票㗎嘛，諗咗行程同訂機票，邊一日去邊一日翻啊嘛。哦，暑假呢啲嘢啊，基本上係嚟嚟去都有幾個月嘅啫，咁咪睇時間做嘢咯。不如你睇下呢一班機得唔得啦？我哋去日本。哦，好啊，mark 住先咯，睇下到時有啲咩改咯，係咯。我翻到嚟仲要翻學校嗰度有其他練習要做㗎。哦，咁啊，寫住呢個時間先啦。有咩我哋又再執整咯。好，咁我哋翻到嚟啦。咁啱啱咧好得意喎，我哋一般咧都會好容易覺得咧年青人一定係 P 人啦，佢哋一定係隨性啲啦。但係啱啱嗰段片入邊咧，我哋正呈緊另一個情況俾大家睇嘅，就係咧原來媽媽先係嗰個 P 人喎，而仔仔咧就係 J 人。講緊就係咧媽媽咧相對比較隨性啲嘅，好多嘢咧都未必會話好快計劃定啦，或者到時先算啦，會有呢啲字眼出現。但係仔仔咧就想快啲知道媽媽究竟嗰個安排會係點啦，方便佢去做一啲計劃嘅。咁其實咧喺日常生活入邊咧，未必一定係媽媽係最有計劃嗰個嘅喎，可以有陣時咧係仔仔有陣時會催急啦，會比較急咁去問媽媽一啲關於未來嘅計劃嘅嘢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都想提醒下家長咧，其實咧喺我哋嘅溝通入邊咧，我哋都要知己知彼啦，咁先百戰百勝噶嘛。咁咧我哋就要先了解下究竟我係屬於 J 人啦，定係 P 人。咁咧我就要知其實一個 P 人即係我比較隨性啲，我比較容易咧去接受一啲變化嘅。其實對於 J 人嚟講咧，其實佢哋調翻轉喎，佢哋反而咧就唔中意咁多變化啦，未必咁中意享即係未必會好享受嗰種靈活性嘅時候咧，我可能就要就一就 J 人咧，我要做一啲調整啦。咁調翻轉啦，如果媽媽係一個
即係或者家長係一個 J 人，調翻轉小朋友係 P 人，我亦都要去理解就係咧，其實咧佢未必咧真係解決唔到個問題，或者佢未必冇計劃嘅喎，可能咧船到橋頭自然直，去到嗰度咧，其實仔仔嘅聰明啊，或者女女嘅智慧咧，都會咧處理得件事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喺呢度咧都係一個信任啦，咁。去到最後啦 ，MBTI 由8個唔同嘅英文字母，有16個唔同嘅性格出到嚟。其實 MBTI 係一個好深嘅學問嚟㗎。咁你話可唔可以短靠今日咁少嘅時間就可以介紹得到俾家長呢？就絕對冇可能嘅。不過呢，我哋都希望家長可以透過呢個少少嘅環節啦，咁都可以先了解一下呢，或者認知一下啊，原來唔同性格嘅人嘅相處過程入邊呢，亦都會影響到我哋溝通嘅方式。咁人呢個部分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各位家長，而家嚟到個和字啦，相信大家都估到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天時地利人5種方法嘅總和。個和字除咗解總和之外，亦都希望各位家長頭先聽完我哋講嘅分享嗰5種方法之後，能夠融會貫通，從而咧就達到促進咗親子溝通嘅一啲良好嘅關係啦。不過都明白，有時做家長其實親子溝通都難免會有啲壓力。不過希望大家能夠嘗試下用我哋頭先講嘅5種方法，讓大家可以咧掌握到，亦都了解到親子時間嘅 Golden Time， 即係我哋頭先講嘅黃金時間，達到咗同子女溝通一個良好嘅橋梁。啊！你哋講得真係好噶啦！我哋咧就好希望咧透過頭先嗰個口訣咧，讓啲家長能夠明白親子溝通裏邊啲竅門係點樣。嗱，咁我諗真係嘅喺親子溝通啊，或者關係上咧，有時我哋都會面對挑戰。咁我哋可以用呢個角度睇嘅，即係當面對挑戰嘅時候咧，即係代表可能嗰啲方法咧，喺呢個階段已經唔係好行得通咧。咁其實真係值得去試下新嘅方法。咁同埋希望都各位家長都留心咧，其實喺親子溝通裏邊咧，其實有時我哋都有啲好嘅時間嘅。咁如果好嘅時間啦，好嘅方法就要用多啲啦。咁嗱，另外一個方面咧，我都明嘅。有時聽親子講座咧，聽嘅時候就覺得好明喎。但係翻到屋企咧，當真係實戰去試嘅時候咧，難免有時都會覺得，咦，好似有啲方法都唔係好得嘅喎，點解咁嘅咧？嗱，咁呢個時間咧，其實就係要見社工嘅時間啦。咁見社工其實咁做咩啊？咁其實見社工咧，我諗就係我哋嘅學校社工同事咧，就會同你哋去傾下啦。咁希望知道多啲你哋嘅特質啦，或者你哋仔女嘅特質。咁同埋喺一個所謂人哋話齋旁觀者清啊嘛。咁有時你哋可能喺當中傾嘅時候，你唔知自己究竟邊個地方棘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同事就會幫你去分析一下。咁從而咧，亦都希望俾到一啲新嘅方法建議啊，等你哋去嘗試嘅。咁而嗱每間學校咧都有學校社工嘅，所以我喺度都好呼籲同埋歡迎啲家長咧，如果遇到啲情況咧，其實真係可以早啲快啲去揾下你哋學校嘅學校社工傾下，咁希望個問題咧可以即係快啲得到一啲即係解決，同埋知道個方向應該點樣行嘅。紅姑娘啊，我哋今日嘅家長講座時間都差唔多啦喎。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嚟到講座嘅尾聲，我哋都好想收集一下家長對今次講座嘅意見。請大家填寫喺熒光幕上面嘅 QR code，或者影片下方嘅簡介位置撳入連結填寫意見問卷。每一位家長成功填寫講座問卷之後，都會收到今次講座內容嘅下載連結。而填寫問卷嘅截止日期係2026年3月13日。喺呢度再次多謝各位家長抽空收睇，拜拜。